想落去赤柱正灘咧玩一玩，因為唔係啊，佢鏟埋嚟嗰下咧，你好似睇緊啲賽車咁咧，即係你估唔到有 contact 噶嘛呢個 sport。係。但係見到啦，第二場啦。可以留意下咧，就係第6線嘅中國澳門嘅代表隊啦，咁啊第5線嘅惠州市家樂龍舟隊啦，有冇話係咪廣州都好勁㗎？廣州其實尤其是廣東啦，咁其實係一個即係一個龍舟之鄉啦，咁其實嚟自廣東嘅隊伍都好強。呢場呢就會係第2場嘅準決賽啊！咁可以留意下啦，中國澳門代表隊亦都係好強嘅隊伍啦，成日都會同香港代表隊碰頭咯。咁一啲嚟自國外嘅隊伍都應該係水上比賽啊。係冇錯啊！咁我哋夜晚由於個安全關係啦，我哋入夜咗就唔會進行比賽啦。不過工具咧，我都會喺沙田區見到唔少人都孭住嗰支槳咧。有啊，好多時有甚至可能喺銅鑼灣見到有幾個佢好似孭住把刀咁，其實原來係支槳嚟嘅。因為嗰邊都有訓練嘅地方。但係好輕啊啲槳，輕好輕嘅。啲碳纖槳而家係做得好靚同埋好輕，相比以前啲木槳係輕好多。咁但係佢哋嗰支碳纖槳咧都要遵守呢個 ITBL 個規例啦，即係其實佢哋都要去經過驗證啦，即係你唔可以攞一支個槳板特別闊嘅，或者可能奇形怪狀嘅。咁我哋一定要符合咗個規例，要驗咗槳先至可以去作賽嘅。見到頭先啲隊伍都有舉高手啦，係咪應該現場都會有一啲司線員啦？係通常我哋埋去線咧，其實會做一個點名嘅，係啦。咁可能1線乜咁樣，2線係咩隊咁樣。咁嗌到自己嘅，咁可能個鼓手就會敲鼓擂一擂鼓，咁啊啲隊員就會舉一舉高手嗌一聲咁啊，振奮下個士氣咁樣咯。通常呢個時候就係比較緊張㗎，係嘛？其實好刺激㗎。其實當你喺個起步點嘅時候，其實嗰一剎那靜晒等起步，其實係嗰個心情係好刺激、好緊張。其實就係個比賽好玩之處咯，即係可能同你蛙艇起步嗰時一樣，嗰下好靜嘅，你淨係留心喺個司令員發號起步嗰一下。係啊。同埋通常覺得個時間又特別慢嘅，唔知點解。係啊，因為又要度齊啊，又要前後又要取齊啊，係啊。通常就硬係我哋蛙艇嘅時候咧，都係即係同樣有直線嘅即係浮標航道啦。但係咧，因為我哋個項目係逆向啊嘛，就真係好靠自己要擰轉個頭望清係咪即係正中嘅方位。咁但係喺龍舟上邊咧就多好多對眼一齊幫手睇睇啦。都係。咪最主要教左右啊，或者呢個時候啲前後都係由舵手即係企喺龍舟尾方嘅位置嗰位去負責嘅。其實如果你講直線咧，即係睇左右，其實就係靠個舵手去顧噶啦。哇！佢掹得好吃力喎，好似。因為你睇到啲水流咧，其實係咁拱住條艇係向前，咁所以個舵手咧，即係要靠啲蛙手去後少少掌咧，因為佢唔可以有咁大力，亦都冇手咁長去拉住，所以都要啲蛙手去配合後掌少少。咁啊見到9號線都仲係突咗少少出嚟啦，未睇齊。呢個係 Oyster Point Dragons， 應該就係嚟自美國嘅隊伍。如果一般習慣喺啲靜水啊，喺啲湖去訓練嘅隊伍咧，有可能其實嚟到尖東呢個維港，就可能其實未必適應。咁其實浪咧有時都係都比較大嘅，尤其是可能喺維港拱入嚟嘅浪咧，會突然其來咁樣，可能話拍咗一個好大嘅浪入晒水都未定。哇！咁呢個就係不可預測嘅刺激咯。係冇錯。咪見到準決賽第2場國際公開錦標賽啱啱正式開始啦。咁啊，而家見到啦，就係6號航道頭先啊，中國澳門代表隊嘅起步咧，都係一個好有競爭性嘅起步啊。咁啊，但係喺佢隔離嘅幾條龍舟咧，都係緊貼住喎。咁啊，見到有時排開啦，較中間嘅位置嘅幾條龍舟咧，頭先嗰個角度睇咧，都係未睇到有啲乜嘢優勢喺度嘅，大家都係平排緊。
而家鏡頭影住嘅就係6號線道中國澳門代表隊。咁啊，呢個位置咧就好似有啲領先嘅，不過大家明白啦，即係我哋個鏡頭角度咧都係有少少偏差嘅，同埋而家都尚算係起步嘅位置啊。咁啊，即係頭先嗰幾個鏡頭啦，我就諗起即係要俾掌聲呢個呢啲航拍啦，即係其實佢可以用一個咁近，又或者俯瞰落去嘅角度咧，令到我哋嘅觀眾可以由多個方位去欣賞到個比賽啦。因為呢個3號線道中國深圳龍舟隊咧，頭先都見到係個名次上相當之有競爭力啊。咁其實咧係行到去呢個1分25秒啦，即係都中後段嘅過程啦。其實大家都拍到咁貼咧，其實哇，其實好刺激，好緊張。喺一個蛙手嚟講，其實見到佢哋加速啦，已經唔再等啦，已經加咗個獎品啦。其實個壓力係好大㗎，即係大家明知道大家已經貼住咧，大家都想贏。呢個時候咧，其實係大家要比較咧，就係佢哋個耐力同埋爆炸力啦，睇下邊個可以捱到去最後啦。冇錯，因為而家見到咧已經去到紅色嘅浮標位置咧，亦都意味住賽事去到最後嘅衝刺距離。咁呢場賽事喺準決賽嘅頭3名咧，先可以順利晉級㗎。咁頭先見到中國澳門代表隊咧，就順利以首名衝刺啦。咁緊隨嘅就係中國深圳龍舟隊，同埋隔離 Alliance of Master Dragon Boat Club。咁啊，確實嘅時間咯，我諗都有待稍後大會嘅正式公佈啊。咁啊，呢一場賽事見到啲時間啦，都好緊湊。冇錯。咦？呢個係9號線道啊！啱頭先上線嘅時候咧，都係比較慢少少嘅一隊啊。呢隊嚟自美國嘅隊伍啦。呢個中國澳門龍舟隊咧，其實係咪都喺國際賽事係我哋香港隊常見到嘅對手嚟㗎？都係啊，都係一啲國際賽嘅常客啦，係，亦都係實力都好強嘅隊伍嚟嘅。見到咧，其實今次賽事有啲隊伍啦，佢哋選擇嗰件隊衣咧就長袖，有啲有背心，其實都因應住佢哋唔同嘅爬法啦。咁啊，陣間可以請阿鄧 Sir 同我哋再介紹多少少啊。好。見到咧就啱啱咧係完成咗咧係準決賽第2場嘅賽事啊，咁啊跟住落嚟咧去到咧係第3場啦，咁啊見到啱啱第2場咧就中國澳門咧代表隊咧就1分59秒嘅成績，咁啊同咧深圳龍舟隊咧係差唔多嘅，咁啊見到就真係嗰個距離相當之近啦，咁啊跟住 Alliance of Masters